後尾咧就冇食好耐啦，已經兩個月冇食啦。咁希望就跟住都唔使再食啦。都好開心啊！聽到你咁快可以搣甩到呢個安眠藥。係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營養學家 JS Nut 呢個 channel。咁今日咧好高興可以邀請到劉小姐啦，去同我哋分享呢3個月嚟咧，其實佢喺失眠啊、瞓覺嗰方面咧都有好大嘅躍進喎。一直以嚟咧，我都係更年期之後咧就瞓得都唔係幾好嘅。從喺上年嘅2023年嘅12月咧，我就生咗蛇。生完之後咧，我去睇咗醫生啦，就好返之後咧，就開始瞓唔到成2個鐘頭、3個鐘頭。咁佢就開咗幾日嘅安眠藥俾我。但係咧，食完嗰6日之後咧，就又嚟返瞓唔到咯。好彩啦，攞到啲安眠藥嚟繼續食。咁咧食咗4個月，我個女咧就係啲醫護人員嚟㗎。咁佢就話：媽咪唔好食啦，因為食咗上咗癮咧，係對你個身體唔係咁好。希望嘗試戒啦，但係一下子應該都幾難戒。無意之中喺 Facebook 嗰度咧就見到你哋公司嗰度訪問一啲失眠嘅人士啦。咁好奇怪，佢就話：哦，原來咧失眠咧唔係因為壓力，都係會有機會係腸道失衡啦，係肝臟嘅失衡咧，都會影響到失眠嘅。咁我就做咗個化驗之後咧，原來發覺我身體裡面咧都有欠缺啲營養素啦，腸係有啲位置係超標嘅。咁反而咧就喺小便糞報告裡面就見到有好多惡菌啦。係啦，同埋個肝排毒又唔係咁理想啦，又有好多營養素咧都係唔夠，特別係 B 集啊、CoQ10 啊，跟住維他命 C 啊。咁我睇完之後咧，就開咗啲營養素俾我啦，益生菌咁樣啦。咁我食咗1個月之後咧，咁就就發覺好似試下唔食安眠藥得唔得咧？咁咧我係食完依度咧之後咧，就係以前就1開2，後尾改1開3，跟住1開4，漸漸地咧去到第2個月啦，就試下停咗佢啦，停咗佢都可以 work 到嘅。我成日覺得我好正常嘅，其實冇咁多嘢出現嘅。咁但係見到出嚟嘅問題咧，都覺得好驚訝咯。其實失眠咧就最好就唔好食安眠藥啦。咁但係如果可以戒得到就戒啦。有需要嘅就試下嚟 Annis 呢度睇下幫唔幫到你手啦。都係啲腸道、肝道嘅益生菌啊、營養素咁樣咯。咁食完之後希望幫到大家啦。